我係邊個？係我老婆啊！咁你愛唔愛你老婆啊？愛愛如珠寶添啊！咁勁？上咗樓我俾你落街，阿嘉怡喺度。睇咩俾啫？唔係嘉怡喺度啊！上咗去先啦，上咗先啦。因為我先生現對我好好嘅，即係所以佢就算會變成點咧，我都會好好咁對佢嘅。63歲嘅杜志強患有認知障礙症，一星期有2日會嚟呢度訓練。11月咁幾多號啊？佢今日喺50歲中風，好返之後記性轉差，成日唔記得自己做過啲咩，連性格都唔同晒。中風之後好返之後咧，就性情大變啦。以前一個好好嘅丈夫，好好嘅父親，因為對2個細路好好嘅。即係我哋唔係有錢，但係咧，佢都會將佢自己最好嘅俾到2個細嘅咯。同埋以前唔會鬧我噶嘛，佢自從得咗呢個病之後咧，佢會用粗口鬧我咯。好啦，拜拜。每次做訓練，杜太都會準時接佢走。拉埋佢，拉凍唔凍啊？唔拉。噓寒問暖，每一步都跟到實。而家落車嗰個係乜嘢站？唔知啊。唔知啊。但係換嚟嘅都係晦氣回應。上咗樓先啦。唔上，5點鐘上，真唔得係啊！㗎。上咗樓我俾你落街，阿嘉怡喺度。睇咩俾啫？唔係嘉怡喺度。杜太咁唔放心，係因為老公越嚟越多怪異行為。佢會喺個街度執垃圾，執咗垃圾咧就抌翻落垃圾桶度嘅，跟住咧喺馬路中間咧又去幫人哋執垃圾，執煙頭嚟食啦，係真係食喎。種種奇怪行為換嚟嘅就係旁人嘅指指點點。因為好多人都會望佢哋，都有一種好歧視嘅眼光。有時或者有啲多個人望下佢咧，嗰陣時佢要面咧，佢就會發好大脾氣，同我鬧翻我轉頭啦，會好大脾氣。但係更加令人沮喪嘅係，連杜生嘅父母都唔能夠抽身體諒，令到呢一個家變得永無寧日。佢唔知點解，好似當咗佢父母係世仇咁樣。一日事無大小都會嘈交嘅，即係佢哋嘈，咁我就話就會同佢哋講，唔好嘈啦，佢有病啊咁，跟住佢哋就話佢有病咁樣講，係啦，跟住所以都係會繼續嘈噶啦，咁啊跟住唯有分開佢哋啦。身邊紛爭不斷，但係因為疾病，杜生對呢啲嘢似乎都冇咩感覺。而所有嘅壓力都落咗喺健康嘅杜太身上。身邊嘅人唔諒解我，可以唔理佢，但係佢個病咁樣，我係睇到幫唔到，好無奈。但係我冇人靜落嚟嗰陣時咧，我就好多時我都會匿埋喊嘅，好似喊咗發泄咗咁樣，個人就舒服啲。其實佢哋老一輩咧，因為完全對呢一個病係冇一個認知，就算一啲唔好講到我阿爺阿嫲咁老啦，可能後生一啲嘅親戚，其實佢哋嗰陣時亦都係有同過我講話唔該你啊，你同下你老豆講啊，話唔好咁不孝啦咁樣嗰啲，佢哋嗰陣時都係會唔明咯。而跟住之後咁受氣係邊個啊？我媽咪咯，最辛苦一定佢。但係當時光返到去最初嘅起點，俾杜太揀多一次，佢一樣會揀呢個老公。佢又諗住，如果將來
即係計佢未病之前係諗話將來第日老咗啦，湊下孫啊，去下旅行啊，好似好寫意咁樣咯。你有冇埋怨過佢啊？有冇？冇，即係有冇都覺得啊？點解你會變到咁樣㗎？咁樣我一向都係覺得佢有病，所以我唔會埋怨佢咯。而愛情嘅微妙之處，就係往往可以將不可能變成可能。呢一刻，杜生好多嘢都唔記得晒，但係有啲嘢竟然仲未忘記。我哋81年相識過，係，哇，咁好記性。幾多年結婚啊？啊，幾多年結83年結婚，84年生咗個女，86年生阿娟。好多時我會代入佢度諗咯，就覺得佢好坎坷咯個命運。嗱，佢91年就鼻咽癌，跟住2004年就中風，跟住而家又確診認知障礙症，所以佢由30幾歲到而家60幾歲，即係都冇咩安樂日子享過。即係我覺得想照顧得佢好啲咯。點解咧？點解會咁樣信念？因為我先生然對我好好嘅，即係所以佢就算會變成點咧，我都會好好咁對佢嘅。今日食咗乜嘢啊？啊，今日食咗乜嘢啊？唔記得啊，晏晝食過乜嘢？晏晝有食